呢條題目呢，對小朋友嚟講最難理解嘅地方就係在於 B is it， 佢並唔係喺度問佢係嗎，而係一個表示驚訝或者感興趣嘅一個回應，意思即係話真的嗎？或者係咩咁嘅意思。咁我哋覺得咧呢一題呢，呢個可以話係一個捉字蝨嘅一個方法嚟嘅。我哋睇先，第一 Our new kitten is so funny。嗱，咁呢度講嘅係一隻小貓 kitten 定還是好多隻呢？答案係一隻。我哋再睇下 A、B、C 三個選擇。A 係 Do they 係多數嚟嘅喎，所以咪錯咯。B 咧 Is it 啊，就係單數嚟嘅，咁所以佢咪啱咯。你一隻小貓咁咪 it 咯，唔係 they 咯。咁 C 咧 Are those 咧，即係話嗰啲嘢咯，咁啊即係多數咯。如果啊 this 就 this 啦，咁就係單數啦。咁如果你話 those 咯 those 咯，就係多數，所以就係錯啦。咁所以咧，因為 kitten 係單數嚟嘅，所以我哋只能夠用 it 嚟到代表佢，咁所以就揀 B 咯。咁呢一題有兩個方法，第二個方法就係捉動詞啦 verb。呢一個係 Cambridge Mover 好鍾意考嘅一個回力標嘅一個對話法嚟嘅。阿 Fred 就話咯 Our kitten is so funny， 佢用咗 is。咁所以 Vicky 佢回應嘅時候，通常會用翻相同動詞嚟回應嘅。A 就係話用 do 啦 ，do 就唔對應啦。咁 B 就用 is， 咁就 match 到啦。Our kitten is so funny is 啊嘛，係咪？咁咪答翻用 is 咯 ，is it？OK，咁 C 就係用翻，又係用咗嘅。咁就唔對應啦。咁點解咧？咁is 就係 boy 啦，咁所以答案就係 boy 啦。咁可能你會覺得 is it 聽起嚟點解好似好奇怪嘅？咁嗱，其實喺外國人嘅對話裏邊咧，當人哋話俾你聽一件好有趣嘅事情，如果你想表現得好有禮貌，亦都好有興趣，你就會重複對方嘅動詞問翻佢。阿 Fred 就話啦，我隻貓咧好有趣㗎咁。Vicky 就話 Is it？ 佢嘅意思就係話係咩？真係㗎？咁嘅意思即係表示好有興趣喎。佢唔係真係問緊阿 Fred 嘅問題啊嘛，係咪？